早可能6點零鐘啊就會起咗身之後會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邀請到我哋嘅 Tina，咁佢係香港嘅 local 啦，咁可以分享下佢喺返學同埋 DSE 啊學習嘅呢啲情況大概係點？咁方便問下 Tina，佢之前喺邊間學校讀書呢？我之前喺北區粉嶺教養書就讀嘅。咁你都係比較早接觸到 DSE 課程？係，我一直係行緊香港嘅普通學校嘅體系啦，一直就係接觸 DSE 為主嘅。咁你平時你之前都係會有跨境生嘅嗰個經歷啦。咁你係喺香港到我哋嘅深圳呢邊，你平時係點樣坐呢個交通呢？因為我係住喺福田嘅，所以我比較多就會行落馬洲口岸。咁我就朝頭早可能6點零鐘啊就會起咗身，之後會搭地鐵或者行過去落馬洲口岸度咧，之後搭火車去到我哋粉嶺得2個站，咁我就可以到咗學校。其實路程都淨係可能要1個鐘都唔使。咁其實都幾方便。咁你之前間粉嶺學校咧，咁都係屬於喺北區附近嘅。嗰個位置都係屬於比較離深圳好近啦。係。因為以前好多啲同學啊，都係喺內地呢邊過去讀書嘅。我好多 friend 都係跨境生。咁平時你哋都係一齊返學比較多？係啊，即係時不時喺口岸度見到佢哋就一齊返學。如果係平時如果要申請呢間學校嘅話，係咪都係除咗你哋遞交申請，仲有叩門啊呢啲方式咧？係。我哋除咗你小學直接咁遞表去申請同埋攪珠之外啦，一係就可以喺某個申請嘅時間可以去叩門去插班咁樣入嚟。咁但係我哋學校都比較熱門，所以要盡快去遞交文件先。係咯，每間學校佢都有佢嘅截止時間。係啊，所以要睇官網咯。